風雨同路，並肩前進，與君同行，圖君行。喂，唔講唔覺咧，阿土我同你住嘅屋苑咧，都係同一間管理公司管。數呢排又上報紙新聞添喎。有份啊，我哋有係高位嘛，哦但我哋又唔使加管理費嘅，我暫時未知啦。咁但係嘉湖山莊就要加管理費。嗱，呢件事件咧，其實反映到我哋上個禮拜講最低工資嘅時候咧，講緊兩難嗰個問題。嗱，就唔係最低工資本質有問題，而係政府專登令到最低工資俾人嘅感覺係有問題啦。OK， 唔係好嘢嚟嘅。嗱，而家開始去翻嗰個按翻政府個劇本係發展緊嘅。所以你立法會咪好似有個動議辯論咧，就話要求即係暫緩實施呢個最低工資啊嘛，係咪？咁亦都有一個日後嘅壓力嘅。我覺得最重要就係政府要做到呢個勢出嚟咧，起碼你28蚊咧，起碼可能都凍結2-3年。即使話有通脹又好，即係生活成本嚟增加都好咧，都會繼續咧 keep 呢個數。如果唔係咧，就次次攞出嚟拗咯。咁但係我覺得個問題就係點樣咧？你嘉湖山莊我聽講嚇，即係本來係6000零蚊。咁因為有最低工資嘅實施7000零蚊，7000零蚊最低工資嘅實施之後咧，就加到去，如果計飯鐘錢咧，係加到8000幾。咁如果係計埋即係放假嘅時候咧，就會去到10000幾。咁 anyway 你問 OK 喎，有咩問題咧？10000幾蚊人工翻12個鐘喎，大佬。做到撲直嘅喎，其實都。咁對當區嘅居民嚟講，有幾多嘅加費嘅壓力咧？管理費嘅壓力咧？咁咪？聽講下，就話如果係淨係計飯鐘錢就加8%咯。如果唔係，好似差唔多接近即係20%到。咁如果你交1000蚊管理費，即係要加大概係20%，即係100-200蚊咁上下咯。100-200蚊好似好多啊！佢哋話確實係咁就咁，所以其實有啲人即係同我哋質疑，即係社會民主主義或者社會主義嘅人，即係講平等啊、公義嘅人咧，就係我就係一個答案，好簡單嘅啫。你願唔願意同人哋 share 先？嗱，我能力強啲嘅，我叻仔啲，即係有啲市場觸覺嘅人，所以我揾好多錢啦。其實唔係代表我係好叻㗎，我又有多少運氣，因為我好運，所以讀到書，考到嗰個試喺10幾20歲嘅時候，咁我揾到好多錢。咁例如每個月揾4-5萬咁，咁我拎1萬出嚟同大家分享。咁有啲地方啲人係願意咁做嘅喎。歐洲啦，北歐啦，特別係咪啊？嗱，美國就差啲嘅，我知道係咪？但係歐洲啲地方嗰啲，因為可能基督教傳統啦，你為option for the poor 啊嘛，係咪？我哋人嘅生活嘅目的其實都可能好快樂嘅，因為我幫你啊嘛，係咪？咁又唔同嘅喎。但係你而家嘉湖山莊嗰個嘅咁 typical 嘅 case 就其實反映到一樣嘢，就係我哋都唔係好願意同人 share 咯。嗱，我講翻一個個人經驗啦，我有啲人都問我，咁麥當勞都可能會加價嘅噃。咁你個套餐可能本來22蚊，而家24蚊。咁我話我制。如果令到麥當勞嘅員工攞到28蚊人工嘅月，你加我2蚊麥當勞嘅錢，我制。嗱，我唔知其他人制唔制，我唔敢幫其他人答我制唔制，但係起碼我個立場就話我願意付出多2蚊，令到佢係可以即係生活嘅情況係好啲咁。咪其實就即係最低工資嗱，而家老實講啊，即係你話立法會有個辯論話要即係暫緩咁樣。喂，其實講嚟講去都係。最激進都係暫緩嘅啫，即係都冇人夠膽講話要取消喎。點可能取消？咁同埋你都知道啦，喂，冇可能發生。喂，老實講，立法會辯論有何約束性啊？即係只不過講出一個嘅意見，可能就自由黨或者啲親商界嘅政黨要即係為呢啲咁嘅佢自己嘅選民嘅人去即係表達一個立場咁啫。所以我覺得個問題就係話，喂，如果最低工資你真係做得咁有問題嘅。咁你自由黨啊，或者反對最低工資人啊，你夠唔夠膽提出話要取消最低工資先？本來佢哋反對嘅，後尾貫徹立場其實就應該話唔應該暫緩咧，淨係 cancel 但係記得當時咧，即係張宇人係俾人笑到面都黃，唔係俾人20蚊張，係俾人取笑啊！前2日我落去茶餐廳食嘢，都依然有人講起呢個廿蚊張呢個話題啊！唔係，調翻轉，可能過得1-2個月之後咧，20蚊張就會出嚟講嗱，我都話咗㗎啦，20蚊咪幾好咯，你28蚊嗱，你睇下而家嗰啲保安員嗱，用翻嘉湖山莊做例子。有記者訪問佢哋同啲街坊講啊，話唉，算啦，我唔值1萬蚊嘅，你都係俾翻8000蚊我算啦，唔好搞咁多嘢啦。嚟緊投票，唉，冇所謂啦，8000就8000啦，1萬我驚我做多幾個月之後俾人啄啊咁樣。
而家其實就係陷於一個咁嘅兩難，我唔知係咪香港人特別自私，定係還是啲人會個講法就係話唔得嘅，最低工資唔 work 嘅，係咪真係有個咁嘅事啦？頭唔係個問題好簡單啫嘛。第一，即係你話真係會炒人嘅，咁嗰度唔使站崗啊。你停車場唔需要個管理員去睇住個出入口啊？你每座個座頭唔需要啊？你唔使巡更啊？係咪？喂，你梗要嗰啲咁嘅人噶嘛？喂，如果你話真係想分享財富嘅，咁咪三更制咯。咁你咪睇落去好啲咯。就8、9千，即係7、8千蚊或者6、7千，咁亦都符合到28蚊嘅最低工資嘅標準，亦都可以製造多個就業機會。咁何樂而不為？唔係，但係咁真係有一個問題，我自己諗啊。嗱，即係老實講，青少年失業咧係一直都係比一般嘅失業率係高嘅。係啊。咁如果你真係去到加到太多嘅時候咧，如果年紀大嘅保安員，實在係會有個擔心嘅，即係佢嘅職位會唔會俾一啲譬如30零歲嘅人取代咗咧？咁樣喂，唔係阿 Peter 咁樣講，其實而家講緊最低工資 suppose 應該係第一步，保障翻工人權益嘅第一步啫，唔係唯一一步。而家好多人個諗法或者講法就覺得最低工資就句號啦，後邊唔應該有其他配套嘅。你睇翻外國嘅例子，佢有標準工時 ，OK 啦，唔講標準工時，佢有失業救濟金。喂，佢其實佢背後嗰個配套係好完善㗎，但政府佢就係做啲唔做啲，所以我幾集之前已經講緊呢個就係政府嘅劇本啊，佢令到啲人對最低工資反感。覺得最低工資令我哋自己保唔到飯碗之餘，我住嘅嗰間屋苑無啦啦又要加管理費，其實佢完全係行緊佢嗰個劇本所發生嘅事，即係呢一個係一個好大問題嚟㗎啦。坊間對於最低工資之後嘅政策嘅配套嘅討論呢，係幾乎係零㗎。我想話俾你聽，頭先你cite我嗰個例子，即係你話高位咁。據我所知咧，因為嗰啲做12個鐘頭嗰啲保安員咧，確實萬幾蚊人工嘅。即係就算未有最低工資前，你嘅屋苑，我嘅屋苑，等我話俾你聽，我從來未去過一個屋苑，我都住過唔少屋苑，嗰啲 service 係咁好，即係佢直情係兜個 round 嚟開門俾我，因為其實我係有張卡可以奪開嘅，佢一定會開門俾我，同埋佢認得晒所有嘅住客係邊個，即係例如你班人咪上嚟我屋企嘅時候咧，佢係唔會俾你入噶嘛，即使你噏到我名，佢都唔俾你入。我而家得啦，嚟得太多啦。咁佢哋要撳掣啊，即係佢啲 security 做得好嘅，跟住咧每一次無論出車又好行過又好咧，係不斷同你喺度打招呼㗎。記得你姓咩添啦？咁你我就唔出奇啦，但後尾我發覺佢其實其他人都認得㗎。係。即係其實你越俾得高人工，某程度上，即係我哋從左派經濟學講咧，就話，因為你有 incentive 啊嘛，你個 productivity 會高啲咯。咁你嗰啲人咪願意俾多啲錢咯。喂，唔係話土用。咁你覺得呢個係一個 service 嚟㗎嘛？喂，就算 Peter 你嚟我屋企，你發覺哇，係呢度可能係高樓價嘅地方，咁你即係嗰啲 status 啊 identity 咧係唔同咗㗎嘛？咁我咪用另外一個邏輯嚟即係去答你啦。你唔好話狡辯嘅，喂，咁我俾得咁高嘅管理費。咁自然嗰啲 service 就會咁好，咁你就會自然覺得 value for money 咯，係嘛？我雖然我唔使負責俾管理費但係我就覺得好 value for money 喎，係嘛？你見到哇出到好似大爺咁，賓至如歸，係嘛？不過嘉湖山莊就同你住九龍係少少唔同，即係始終嘉湖山莊係一啲較為偏僻嘅屋苑，雖然都係大型屋苑，但係相對你住九龍嘅即係樓價，我諗爭一截啦，加倍啦。咁變咗你講嗰個問題，可能就係話啲業主即係可能好關注，即係究竟個管理費會加幾多？喂，唔係Peter，講起嘉湖山莊，我有樣嘢我爭啲唔記得，我真係要講。有某個政黨，唔知係咪政黨啦，總之就即係壓力團體或乜都好，我唔知嗰啲叫乜鬼啦。佢哋有一個嘅地區工作者，即係應該就嚟緊諗住選區議會選舉㗎啦。OK， 就搞簽名行動，就話呢個覺得扣呢個嘅飯鐘錢同埋呢個嘅有薪假咧，即係對嗰啲保安員啊係合情合法合理，即係合理老味啊！我想講就係大佬，喂，我想講要對翻嗰啲保安員講，其實你1萬蚊人工，你翻12個鐘咧，我覺得其實係好合理嘅。點解你呢一刻覺得唔合理咧？係因為從你第一日做嘢嘅時候，你已經俾人壓迫緊啊嘛，你嘅工資俾人壓迫緊啊嘛。唔係我咪話咯，即係可能因為我意識強或者係反叛啦，咁我咪唔做咯。我都冇1萬蚊，我同你翻12個鐘，我生命係俾咗你嘅，基本上係，即係我連家庭嘅生活冇咗，我冇咩學習嘅生活又冇咗，我娛樂又冇咗。你俾1萬蚊我做12個鐘，我不如攞社會福利，係嘛？我寧願翻屋企瞓覺，做得咁辛苦。喂，大佬你試下企12個鐘俾我睇啊，大佬，你試下去做清潔12個鐘啦。
係一件好痛苦嘅事嚟㗎。我嗰陣時候做嘅社會服務令，我已經唔知有冇講過呢個經驗啦，不停喺度睇錶啊我。因為嗰啲係唔使用腦啊，不斷喺度重複啊，又好肚餓啊，成日都。係咪啊？同埋有一樣嘢，頭先你講個團體佢所做嘅嘢咧，佢小心。美孚試過一鑊㗎。美孚嗰陣時候咧，即係某一個區議員。幾耐之前啊？好似係2000年前後1-2年咁上下啦。佢以為 appeal 嗰啲群眾，因為美孚不嬲都係3更制嘅。保安。咁咧佢就係作為法團咧，就要求2更制。輸毀咗啊區議員。後尾我冇理由，我諗下，哇！你咁民粹主義，咁識 appeal 嘅群眾冇理由。後尾我原來我 find out，點解？佢話原來咧嗰啲保安員，因為同嗰啲街坊好熟㗎。咪係咁唱佢咯，唔好啊呢個區議員，剝削我咩？同埋你知道美孚嗰啲係早一代嘅中產嚟噶嘛？算啦，俾多幾蚊，等我即係保安員即係有3更，唔使做咁耐啦，咁咁辛苦啦，係啦咁。所以你唔好以為佢一套嘢係一定係捉到群眾啊！當然阿 Peter 有講個特色嘅就係嘉湖山莊嗰啲係有少少唔同，因為嗰啲係比較即係中下階層啦，多好多嘅人嚟嘅咁但係個問題就係喂，咁你個 principle 喺邊先？我問你。喂，唔係喎，喂阿土咁喎，嗱調翻轉，點解大家冇諗過一個問題就係點解高位你要加管理費咧？係咪一定最低工資就會引申個結果就係你要加管理費咧？因為佢計嗰個嘅保安公司嗰個外判嘅條件嘅時候，佢係咁樣計算㗎嘛。即係例如外判佢係列一紮即係人工啊，有幾多嘅人啊，咁嚟計㗎嘛。咁所以呢個係會令到嗰個即係有少少轉嫁成分喺度。所以我第一樣嘢答咪就係咯，你問我。俾多2蚊麥當勞漢堡包，我係制㗎。我寧願我即係食少餐飯或者係食得冇咁好。咁呢個係社會共同嘅承擔嚟㗎嘛。因為我見到個社會貧富懸殊咁嚴重，咁我咪幫手頂下啫。咁我都有份頂，唔好將個責任俾晒政府啊嘛。係啊，所以我覺得有時一個政黨同埋一個壓力團體咧，個分別就係一定係有一個分別嘅。即係如果我哋有一個政黨嘅時候咧，譬如或者可以嘗試去理解嗰個即係問題就係話嗱，可能大部分嘅業主咧，都想話加個管理費加得少啲，自己俾少啲嘅。呢個可能係真嘅。咁而頭先咁講，譬如保安員裏面，可能亦都有人擔心，如果自己人工太高咧，係個工作不保，亦都係有咁嘅顧慮。咁所以如果你話一個政黨佢要 appeal to 所有人，咁可能會話提出一個較為保守嘅方案。但係如果係一個壓力團體或者如果你嘅政黨嘅原則性較為強啲咧，咁係唔應該咁做嘅。唔係，其實你咪調翻轉頭應該咁講咯，你咪去 appeal 話俾啲群眾聽，我哋需要 sharing 咯。係咪？即係嗰啲基層嘅勞工都好慘㗎啦，咁所以 that's why 即係大家係需要照顧一下，加少少管理費頂一頂啦。大家如果能力嘅時候，所以我點解咧一路以嚟咧咁痛恨呢個民粹主義就係咁解。唔係咯，你有你自己嘅 principle， 你咪將你個 principle 解釋俾啲人聽咯。你話俾佢聽嗰陣做12個鐘係咪？揾餐都唔得米，係咪？咁你仲想點？咁我哋幫下手少少，咁咩問題咧？咁樣，咪你唯有係咁樣同啲人解釋㗎咋？即係如果我喺嗰個區嘅區議員，我就會咁解釋咯。係嘛？人手少咗，咁喂，咁我哋咪俾多啲管理費，咪請翻啲人手咯。喂，集腋成裘呢個世界，例如我屋村咁，都一樣係要請保安嘅6000幾戶。咁唔通你話扣飯鐘錢啊？其實調翻轉啦，你加咗佢人工啊，佢個 working incentive 都會高啦。咁調翻轉，其實你都係賺嘅，即係你同啲選民講啊，對唔住啊，你叫我做呢樣嘢，我過唔到我個良知啊。呢個係我原則嚟㗎，對唔住啊，係嘛？即係正如你冇失業嘅時候，我要求政府有失業保障一樣啫嘛。你嘅自由俾人剝奪嘅時候，我幫你頂第一炮。喂，我冇理由見到嗰啲最弱嘅人，嗰啲阿叔。又冇乜學歷，文化水平又低，廣東話又講唔正，喺呢個主流社會裏邊完全冇乜市場價值嘅人，而家有一個政策保障佢嘅時候，我點可以幫你調翻轉頭？要為咗唔加少少嘅幾個 percent 嘅管理費而剝削佢咧咁樣？咁我唯有同啲人咁樣解釋咯，係嘛？對唔住，呢樣我同你做唔到啦，呢個唔違反我原則㗎啦，你揀個第二個咯，你唔中意我就。頭先獅子亦都講到一個問題，就係即係可能我哋成個嘅社會保障制度咧，就應該係一個整全嘅，有最低工資，亦都有最高工時。但可惜我哋今日咧只有最低工資，就冇最高工時嘅，同埋一個最低社會福利保障嘅制度。
係啦，呢個係重要嘅，因為點解咧？就冇得有多個藉口就話俾人聽，嗰個人失業嘅時候，咁點仲咪仲死，咪仲仆街咁。所以我哋而家話我哋即係講緊社民理念嘅時候咧，我哋應該會倡議一個叫做貧窮線嘅嘢。即係話嗱，我哋譬如透過社會嘅政策，好似最低工資、最高工時呢啲咁嘅政策，令到我哋嘅打工仔可以喺一個某個水平之上去生活。如果唔得嘅話，即係譬如好似真係有啲情況嘅話，譬如年紀大啦，咁真係做保安員咧，佢可能提供唔到最好嘅服務，咁啊可能佢又冇得做啦，咁啊用我哋嘅社會福利去補貼呢啲喺呢個工作以外達唔到嗰個貧窮。唔係，所以我咪話而家政府咪就係做緊佢嘅劇本所諗定嘅嘢咯。OK， 即係第一步，佢俾咗最低工資，佢俾一個係半桶水嘅最低工資你，等啲人覺得呢個最低工資有問題啦。好啦，下一步啦，你同我講最高工時黐線啦，你睇下最低工資而家幾大鑊先啦。所以嗱，我覺得嗱，唔係，所以呢個咪就係成個啲人睇到個表面嘅問題，睇唔到個核心嘅問題咯。亦都可以另外一個角度講。你作為香港人，你話喂，我哋香港即係每年即係差唔多萬幾2萬蚊美金嘅平均收入，係咪一個發達咗嘅地方？大家都認為呢個經濟奇蹟，睇到我哋即係呢個天堂咁就係喺購物上邊係嘛？睇到我哋維多利亞港，喂呢啲表面嘅繁榮裏邊，我哋睇到百幾萬嘅窮人。喺咁嘅狀況之下，喂，如果我哋要改變呢個社會嘅制度嘅時候，令到呢班人係有尊嚴咁生活，其實大家其實都應該開心嘅喎，係咪？起碼我哋改善咗呢啲咁嘅問題啊嘛，即係突然再接阿 Peter 咁講法啦。你65歲以上嗰啲，即係唔係佢冇得做，耶領佢應該有全民退休保障啊嘛。全民退休保障咪就係我哋而家入息中位數嘅1/3到，呢個亦都係聯合國嘅標準。即係話1萬蚊港紙入息中位數啊嘛，咪大概係3000蚊到咯。咁佢又好嘅綜援，亦都有尊嚴，因為點解個個都有得攞？唔係淨係窮，要有 means test 先有得攞，咁冇問題啊。咁咪騰翻啲工作俾啲後生咯，學你話齋，係嘛？根本佢就唔需要做。咁例如我嘅講法，喂，每人8個鐘頭嘅工作係上限咁樣，或者係再加2個鐘頭冇乜所謂啦，嗰啲 OT 嗰啲咁樣。喂，咁佢有其他嘅生活噶嘛？咁咪幾快樂呢個地方？咁可能我哋有啲人係負擔重咗，咁但係有咩問題咧？喂，唔係啊，所以啲政客咧係真係好有責任嘅。OK， 你對住你嗰區嘅居民。佢哋諗唔通，所以點解咁憎民粹主義就咁解啫嘛？佢話 A 啊 A， 跟住你又跟住 A， 第二日佢話 B， 跟住你又跟住 B。喂，咁樣嘅社會係唔進步之餘，亦都係唔快樂啊！學阿土你嘅講法話齋嗱咁啱出咗個報告，話香港競爭力我唔記得排第幾啦，總之好前。但係成日都有第一㗎啦。跟住，但係講緊呢個唔開心不快樂指數咧，我哋唔係快樂指數，我哋係排120幾啊。係，我記得你講緊係即係中國佢有個講係中國城市嗰個競爭力啊。係啊。香港排第一啦，快樂指數120幾啊。唔係你咪笑死人咯，係咪？喂，如果我係完全唔需要為即係未來有太大嘅憂慮，即係我哋嘅 uncertainty 係好強嘅。我哋點解壓力工作壓力咁大啫？點解我哋日日都即係憂柴憂米啫？唔知道明天係點，或者好多人想自殺啦，或者真係自殺啦，就因為我哋冇乜 security 啊嘛。嗱，我嗰個代價咧就唯一就係叻嘅人咧，可能有少少懲罰，即係唔單唔係叫懲罰係嘛？咁咪交多少稅咯？即係而家我交唔算懲罰，3-4萬蚊稅，可能交7-8萬咁咯。咁你即係可能啲人話：哇，屌我大佬，我1/4嘅人工，我拎咗去走去供養啲懶人咁，即係有啲人會咁諗嘅。咁但係問題就係，喂，如果我有事嘅時候，喂，萬一我可能好唔好彩咧，即係你個運氣可能冇啊，或者係你市場價值已經冇咗嘅時候，突然之間有一日，喂，但係我唔使擔心。我有3000蚊嗱，我老咗嘅時候有3000蚊全退休保障即使我老婆有咩不測嘅時候咁樣係咪？喂，咁我好快樂啊！我個仔有書讀，又唔使錢，唔係所以咁啊！我嗰陣時候冇能力租唔到樓嘅時候，政府有公屋俾我。我病嘅時候有醫療，喂，咁起碼我個人係即係穩定好多啦，開心好多啦。但可能我而家呢一刻我係有多少少嘅代價，咁但係我願意 pay 呢個 price。唔係，所以咧唔使講咁多。社民連兄弟姊妹，我哋落區就宣傳呢一個理念，同嗰集民粹政客唱反調，係咁簡單。下次翻嚟再講。